没见过下雪的广州人，第一次在北美遇到大雪，700天内第一次大雪。China is a very big country. I live in the south part of China and never see the snow. Even in the winter, it is about 20 to 30 degrees centigrade. So I never see the snow and never see the big snow. 咁咧天氣預報咧就話，即係週末嗰幾日本來係落大雪嘅。南方人冇見過雪嘅，呢啲係雨夾雪。啱先9點幾就好大雪，而家都係雨夾雪，好 Q 凍，零下5度。你知唔知而家錄緊呢啲雪嘅代價凍到我黐晒線啊！我仲話要出嚟直播俾你睇喎，而家凍到我都唔想喐啊！應該話我想去七仔隔離七仔去飲啲熱嘢。啱啱一陣風嚟，成身都係真係成頭都係雪喎而家。夜晚8、9點之後落雪，落到第二朝嘅大概10點之後就開始落大雪啦。睇下先，好搞笑。首先，从小到大生长在广州的人是没有见过雪的，你们不要觉得我大惊小怪，我确实是大惊小怪。虽然我在国外就是也生活了10年左右，但是在国外，在南半球的时候也没有遇到多少下雪的，就算在欧洲的时候也没有遇到那么大的风雪。第一次遇到那样子，那个雪花真是一脸的打过来到你脸上的感觉。咁呢，就我拍呢啲片，有啲人覺得我大鄉里出省城，冇辦法啦，南方人，即係成個廣東省得韶關可以睇到雪，咁我由細到大都冇點見過落雪，冇辦法，即係見過係成地都係雪嘅，咁去滑雪場滑雪呢啲，但係就冇見過落雪嘅過程咯。滑雪嘅話，每一年都會去，不過就好多滑雪場嗰啲雪都係人造雪，唔係真嘅，所以好難有呢個真實嘅落雪嘅感覺。因為當時我另外一台手機喺度直播緊，所以就呢台手機拍出嚟，我都唔知道自己拍咗咁多樹屏嘅，所以你哋我就將個畫面轉咗將就一下睇。反正係大概係中午1點到3點就落咗啲雪，就係咁厚啦。雪車咧唔見咗嘅，南方人第一次見落雪，見到落到咁 Q 厚。同我開咗直播開咗1個鐘之後，已經係對雪地。見咗雪地啦，哇，好浪漫啊！你要做乜吐痰啊？冇素質嘅，但係個地係滑嘅喎，呢個係鏟雪車啦。個地濕嘅喎，哇屌！可唔可以過馬路啊？啲路咧係滑嘅，佢等陣推住啲嘢都唔知點走啊！屌，哇！我已經行唔到路。